咩唔同咧？如果係呢邊咧，就永遠俾呢邊剝削。OK， 咁其實咧人咧唔一定淨係一邊嘅，就可能4個都有，好似我而家4個都有。OK， 之後賣緊我時間啦，而家等於賣緊我時間啦。咁喺學校譬如我打工啦，我有開緊啲公司 business， 我有 business 啦，亦都有投資啦，即係有啲嘢，即係佢就4個都有，即係俾數。就分別4個地方係個心態。你因為employee心態就永遠係一樣。你邊睇唔同啦，嗰陣你需要唔同嘅心態嘅。咁而家大部分咧學校就教你點做呢一個，就唔好教我哋點做呢3個。唔知有冇留意呢樣嘢啦？所以其實好多人嘅錢嘅價值都唔係好啱。其實小朋友咧，而家開始教啲小朋友就係點解你唔好細個有賺錢嘅概念，因為儲錢嘅概念係唔夠，就需要賺錢嘅概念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匯豐佢有個啱啱前排有訪問啦。OK， 咁個匯豐香港行政總裁啊開播啦，佢係講過一樣嘢就係佢12歲嗰時嘅假期做兼職睇報紙都睇到好容易。OK， 即係求其報新聞。對佢嚟講咧，對佢一個今次嘅概念即係更加健全。點解？佢除咗識儲錢之外，仲識賺錢。咁小朋友咪賺唔到錢咧？唔係嘅。咁舉例子咧就話，而家好多屋企冇用嘅嘢係咪？你其實去 eBay 度賣賺少少得㗎。其實好得意㗎，真係開頭賣唔到唔緊要，因為佢咪靠呢樣嘢揾食啊嘛。但係我真係同小朋友玩過，即係同啲家長嗱做咗實驗，即係同佢即係要 coach 佢哋。開頭買咗件嘢好平要賣嘅，因為開頭佢冇 rating 啊嘛，即係你唔會幫佢買咧，咪都好平，10蚊賣出，好開心，真係好開心，佢得賣咗出嚟，有10蚊，即係雖然好少，賣咗麵包。跟住咧佢拎去賣，跟住咧佢要送俾人，搭地鐵2程翻嚟，用得多過10蚊。OK， 跟住同佢分析下，發覺喂咁唔得喎，開始諗下點解決呢個問題咧？佢諗到發覺，不如咁啦 ，OK， 即係約人嘅時間，約喺翻學放學上面經過嘅地方啦。咁啊上面用翻學放學先係咪要你啦？一個方法啦，一個同啲學生其他同佢夾，邊個幫佢交課，中間分少啲錢俾佢。其實呢個小朋友諗到好多好得意嘅方法，可能最後咧幾個人一齊買一堆嘢，變成我哋一件嘢賣唔出咧，係咪先？你成扎加埋一個價錢，可能好賣啲啊，係咪？好得意嘅諗到好多唔同嘅方法，咁就你唔需要佢賺好多，你話賺錢嘅概念，即係等佢自己賺第一筆錢，好開心嘅人嚟講，即係唔需要多，即係呢個係完全一個活動嚟嘅。咁呢個教啲小朋友就係有時佢想買一啲玩具嚟買太空船啊嗰啲，因為發覺好時比較困難啦，係咪？咁發覺你即係家長好多時就買咗俾你算數。就講我俾你試下做啲運動先。而家有啲交換網站係 trade.com 嗰啲咧，香港喺香港可以以物換物嘅。咁就試下呢個嘢可唔可以換上去咧？嗱，直接換可能揾唔到人換㗎，呢個兩個價錢可能唔同。咁發覺逐個換咯，呢嚿嘢換另外一嚿換下，可唔可以換到上去？嗱，你最後可能換唔到嘅，唔緊要。OK， 但係佢換咗5次之後，覺得佢換嘅方法唔合理嘅，你獎俾佢，就好過佢講話 OK， 即係同佢講話 OK， 你想要嘅時間度生日俾到佢。其實等自己做啲嘢先 ，OK。咁呢啲係一啲賺錢嘅啲能力嘅啲訓練，呢啲好細個就做到㗎啦，基本上唔需要好大。OK，咁就當你呢樣嘢習慣嘅話，其實我覺得有一樣嘢比較好就係，就應該試下中學時啦，即係譬如做下品牌，補下習樓咩都好。咁不過人一件嘢多唔多？但做啲安全嘅圖書館做下，圖書館最好㗎啦，又唔危險，又睇下書係咪 ？OK， 跟住其實真係俾你做下呢啲品牌，佢對呢啲嘢嘅成長係好有幫助。因為美國唔興，香港唔興。即係美國所有大學嗰啲做啲圖書館餐廳都係大學生做，但係我哋想請大學生咧，唔好意思咁驚有家長反對啊，驚啲危險啊，成驚好多嘢嘅，我唔知點解嘅。OK， 咁呢樣嘢。OK， 所以記得咧就係而家問題就係80%嘅人咧都係呢邊，即係20%嘅人係呢邊，即係個80-20，即係20%嘅規條啦，就係20%嘅控制咗80%嘅人嘅財富㗎嘛。咁你想緊呢邊就想緊一邊，其實呢邊嘅教育都比較少啲。一個理財咧，亦都分兩類嘅。一個叫積極型嘅理財，一個叫做儲蓄型嘅理財。大部分同你講咧都要講儲蓄型嘅理財，點樣儲錢，慢慢達到目的。但係呢個今次主要都係講，都係講呢部分。但係咧，更加重要咧，我希望訓練到就係話小朋友有一個積極型嘅理財，即係咩意思？真係自己揾公司投資，自己諗下有啲咩生意自己可以做到嘅，自己要開公司去做。其實好多學生同我講話。而家好難揾嘢做，其實都唔係㗎。你要少啲部署。有啲學生我溝咗一段時間真係做到嘅。你真係好中意啊！邊有啲中意啊？學生好中意變魔術。OK， 我揀咗學生學魔術咯。跟住咧就講就係佢寫咗中心掛單，因為我寫咗中心識佢掛單免費教下啲學生變魔術先。開始覺得 OK 啦，啲 syllabus OK 啦，啲姑娘見到佢 OK 做到嘢啦。咁發覺冇掛單，俾佢開教室教啲小朋友變魔術啦。係咪？甚至乎自己變魔術開，同你講就係將接裝鋪上網度，你 party 嗰度自己去開咯。慢慢有免費，開頭唔需要賺好多。
你慢慢有個標一個時間咧，起碼你賺到少少錢。最後而家基本上佢做嗰份好好打工，係咪？但我真係唔願意去試嘅，諗住屋企揾份工就安全。就好多時候你唔需要㗎，呢個 part time 做住先，有份工嘅時係咪？發展到可以做到出嚟嘅，有 system 嘅，表現得越嚟越成熟嘅時間，咪做其他嘢咯。其實即係可以做得到，但我都係冇呢個概念。所以呢個積極嘅理財就點樣能夠製造一啲價值俾人哋。咁呢啲係比較複雜少少嘅，咁多數創業啲係你要識比較多嘅 accounting 嗰啲嘢，咁就唔會講住嘅。即係咁啲儲蓄型嘅理財，點解慢慢儲錢嘅位？即係咁包括就係要需要咩咧？第一需要心態啊，記得就係千祈要有耐性。而家嘅小朋友最大鑊就冇耐性，包括我自己知道自己冇乜耐性。但係基本上要咁啊，我知道一定要等，冇辦法做啲逼自己嘅耐性。OK， 咁但係呢個耐性好緊要嘅，好難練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儲蓄。而家咧好多時嘅儲蓄理財都有專業同事幫你搞嚟股票啊、債券啊、基金，打啲翻知下啲乜嘢啦，係咪？佢哋完全知俾佢哋，可能佢哋都唔係好專業嘅對我嚟講。因為點解咧？好簡單，我淨係試過幾次就係、是、有個人 OK， 即係我哋比較似大客戶啦，對佢哋嚟講就成日問我哋可唔可以幫襯佢哋做，成日問佢哋。你同我講而家匯豐嘅市值係幾多？但係我唔需要好準，大概嘅啫。即係同我講千萬咁，即係千億啊，定萬億啊，定百億啊，係唔好重複。但係80%係講唔出。咁你講匯豐，除咗最大上市公司嘅市值幾多，你講唔出，點出嚟咧？因為就而家呢咁點解咁緊要就係政府嘅官國大戰嘅時間，政府會輸定贏嘅。我哋知個諗法嘅啫。就香港所有公司上市總市值係幾多？政府買得晒嘅一定贏嘅，係咪？佢夠錢嘅話。其實嗰時嘅金額大概10萬億左右，啲多咗好多，大概近大概40萬億左右。呢就係香港個總即係所有股票嘅總市值。你咁多市場買曬香港所有股票，其實當然都有大嘅數目咯。咁呢個就係一啲基礎嘅知識你要熟，我哋要知道。所以好多時候咧，啲專業人士都唔係咁專業嘅。其實我覺得，OK， 同埋投資要平衡時間、風險同回報，點樣做平衡啦？呢就係真係比較深。但當然，我唔會希望呢個一定教到啲小朋友啲嘢。OK， 咁呢個就係一個簡單嘅嘢。Okay? 所以咧，而呢個活動咧就主要針對儲蓄型理財嘅做法。咁啊，呢個我唔講落去，呢個關於啲理財嗰啲嘢。咁好啦，咁理財嘅訓練範圍包括乜嘢咧？就大家嚟講就係首先心態，一定係耐性嘅要求。唔啱時候唔應該做嘢。好多人發覺，即係如果發覺你不停每日都會做 trading 嘅話咧，你係做咩咧？你係做賭錢。OK。所以基本上咧，巴菲特咧講咗一樣嘢就係短期嘅上落咧係個投票機器嚟，邊個投票咧就邊一機去邊嘅。長期嚟講咧就磅重機器嚟嘅，即係話邊個重咧一定會重啲嘅。OK， 所以你睇長期嘅呢邊時間觀念先講到啦，你投俾錢就月俾錢你係同。你即係諗下你俾工人錢咧，就你每個月你投俾咗，突然之間變咗個月俾你咧，你無啦啦多咗一個月錢嘅係咪？好得意嘅呢個，即係個時間觀念，我真係唔夠熟嘅呢樣嘢。市場資訊啦，你點樣能攞到市場資訊？但係而家仍然好多啲互聯網通行，佢邊個 website 去查咧？邊個 website 最快咧？係咪？所以好多嘅最快資訊嗰啲咧，人哋 Google 嗰啲都要俾錢好貴。OK， 如果我哋冇啲資料，我揾到啲 information 咧，如果話亦都要啲技術、風險管理、地方控制嘅 risk 同埋有咩理財工具、債券啊、股票啊啲咩呢度，即係你訓練嘅範圍。咁好啦，當然。你冇可能介紹朋友咁多嘢㗎，係咪？其實即係呢個就係呢個啲背景啦，即係一啲教你嘅分享。咁咧教小朋友咧，嗱當然呢個2日嘅嘢，我冇可能喺2日入邊咧令到小朋友有晒呢一集咁嘅 concept 嚟，都係我就好勁嘅 ，OK， 肯定好快手㗎啦。其實咁肯定做唔到。但係我有一套教學方法，就中意版圖遊戲嚟教。呢人就用啲機波機，大家見過啦，係咪？呢個就攞條山而出，即係。你又富爸爸貧家貓本書嘅作者，佢其實同解話用呢個現金流遊戲，就教出小朋友點樣控制現金流啦。其實有呢樣嘢，呢個 game 咧我玩過，就唔係好玩得嘅。點解？因為咧佢設計遊戲咧，佢就應該唔係玩遊戲帶。呢個唔係玩遊戲帶，啲成個設計就好教育性。啲教育性咧變咗好似本書咁基本上，即係不斷計好多數咁樣，反而就好悶嘅。佢就唔就刺激。龍嘉明咧寫過好多出過遊戲，就係佢投資樂園啦，我都買過好翻嚟睇，又係佢又唔係玩遊戲。即係個遊戲本身咧，佢同埋又係玩唔到嘅，有試過。我自己出咗一副，就係Stockery， OK， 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出，即係喺科大入邊，即係喺 Cambridge 用嘅其中一個遊戲。OK， 咁我講下玩佢係咩好處咧？
我自己係由細到大咧玩到遊幾大，關鍵唔係香港就唔係香港錯，德國歐洲好流行，亦即係等於香港打麻將。德國人咧就攞攞。